咁開得 party 咧就點可以冇嘢飲嘅咧？喺呢度我同大家介紹幾款飲品啦。第一樣呢隻瑞典聖誕酒，咁佢係冇酒精嘅，咁啊飲法好簡單，你只要將佢輕輕加熱，加啲杏仁、桃荔子乾同埋最佳加片薑，咁咧就非常之好味道。呢個係瑞典人喺11同12月嘅時候好中意飲嘅一個飲品嚟嘅。咁嗱唔係喎，我想有少少酒精嘅。咁另外呢個亦都有獨特風味嘅，介紹呢一隻有藏紅花味嘅白酒，咁亦都係出邊比較少有，咁啊亦都值得一試。咁到最後啦，介紹一樣正嘢俾大家，呢一隻叫做 Schnapps 嘅，咁其實咧佢就係有香料喺入邊，有3種唔同香料喺入邊嘅 vodka 嚟嘅。咁最啱咧就係一大班朋友坐低食飯傾偈嘅時候，一路慢慢傾偈，一路慢慢咁嗒，咁啊非常之好味道，同埋非常之加添呢個氣氛嘅。係啦，阿拉啊，咁啊大人就呢啲啦，咁小朋友聖誕 party 應該飲啲咩？你不如介紹啦嚇。我咧就會介紹咧呢一隻紅果子果汁。或者呢隻接骨木花果汁，兩隻都係有機嘅果汁嚟㗎。咁我哋仲有玫瑰果汁啦，同埋藍莓汁。我相信小朋友咧一定好中意飲嘅。咁頭先同大家介紹咗咁多好味嘅瑞典食物同埋飲品咧，就可以喺 IKEA 嘅九龍灣啦、銅鑼灣同埋沙田嘅瑞典美食廊就揾到㗎啦。咁係咁啦，下次咧就同大家再介紹啲唔同嘅瑞典食物啦。